就睇下附近有咩富豪街坊啦。好似呢一间起喺高尔夫球场上面嘅就系成哥噶啦，成座堡垒咁啊。而隔一个山头就系同哥噶啦，仲有河山四太、李宁啦、前特首董建华等等都系住喺附近噶咋。同埋呢一区咧一向都系全港最贵噶，80年代呢度都已经要卖成过千万啦。先生呢边咧，哇！无敌大厅系。不止兩個廳，三個廳添喎。冇錯㗎，因為複式單位特別之處咧，佢就係分兩層啦，所以客飯廳同偏廳個感覺，俾人嘅感覺咧都會寬敞啲嘅。嗯，同埋呢間屋最大嘅特色咧，業主係採用咗好自然嘅光。係，咁你可以睇翻由呢個視聽間、客廳、飯廳，全部都係相連伴住嗰個大花園。望住個海景嘅呢個大廈嘅單位係咪個個啲積都係咁樣嘅？絕對唔會係嘅，只係得兩個，而最大個花園咧，只係得你一個嚟嘅。嗯，即係呢一個單位可以話就全棟大廈應該就最頂級嘅。冇錯。哇！呢度嘅裝修都好講究喎，呢啲牆身嘅石好特別啊，係咩石嚟嘅？呢個係石灰石嚟，叫 mud ray 嘅。係嚇。哦 ，OK， 咁係業主自己嘅 idea 嚟嘅。其實業主嘅 idea 啦，同埋加上佢揾咗一個名設計師咧，花咗多過一年嘅時間去設計呢個單位嘅。OK， 哇！我哋上樓之前，不如睇睇呢個好啊，迪大海景先啊。嚇，呢邊咧。充分利用了自然光，如果你觉得太光的话，还可以遥控窗帘遮住太阳。但你可能会问，有个玻璃隔住了，那不可以直走出去花园吗？这一点设计师就设计得很好了，只要按个掣，整栋玻璃墙就会打开，那屋里面的人就可以很有气势地走出花园了。哇，这个花园多少尺？总共面积4789尺噶，4000多尺噶，冇错啊，哇，不得了！所以有好多客都会觉得花园大过屋个空间咁更加舒服噶，不得了，系啊！前面呢度应该就系深水湾系咪啊？罗边呢度？深水湾同埋香岛道 ，OK。咁一般嚟讲咧，而家喺香岛道买间 house 嘅入场版咧，都要去到30000蚊，唔系3亿以上噶啦。即系呢啲咁样随便揽埋都3-4亿噶，冇错 ，OK。同埋呢个花园个视野比较广阔啲啦，你可以由唐波洲啦，呢度唐波洲啦，系啦，望到南朗山海洋公园啦，再望到黄竹坑个仔嗰边啦，再喺你右手边就是深水湾啦。OK， 呢度呢度少咗深水灣啦。係啊，哇！呢度去深水灣、淺水灣都好近。冇錯，因為你就算睇到一個咁靚嘅景咧，唔使問啊，陳生，風水一定好嘅。所以呢一度咧個名人特別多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嗱，好似一間好出名嘅化妝品上市公司主席啦，就我哋眼前啦。OK， 啊，咁啊，再過少少，阿羅生亦都喺嗰間屋啦。嗯，啊。再過少少一個名師，而阿都姐亦都係住喺我哋隔離，就呢度啊，甚至乎歌神都係住喺度樓上嘅，就呢度啫喎，係啊，好犀利，一定風水好啦，冇錯，哇，好中意呢個飯廳嘅感覺咧，佢用個魚缸咧間開咗咧，即係好獨立呢邊又好好靜呢邊，如果食飯嗰邊又唔會嘈到呢邊啦。你講得啱啊，陳生，用一個好自然嘅魚缸分隔喺客飯廳咧，係屋主。自己嘅一個心思同設計嚟嘅，因為始終頭先係好提及過，客飯廳係連貫住一個咁自然嘅花園。最特別就係客廳又可以出到去，飯廳又可以出到去。呢度咧最我諗最啱就係請啲朋友嚟呢度食飯，甚至出去 barbecue party 咁啊啱曬。業主個個性都係咁樣，佢好好客嘅。8人 party 咧，佢經常都會喺度會同啲朋友咩節日都會嚟呢一度搞 party 啦。咁啊最主要一樣嘢。任何一個角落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大家，大家都可以各個個空間。冇錯，好難得有第三個廳喺間屋裏邊，絕對係㗎，因為屋主好享受自己個空間啦，咁所以佢專登做咗呢一部分咧，就一個視聽間。嗯，嚇，得閒嘅時候同一家大細喺度睇下電視、聽下歌，上心落事㗎。同埋呢度咧，我覺得嗰個地台升高咗咧，嗯，同嗰個客廳同嗰邊嘅飯廳咧，有少少唔同嘅感覺。絕對，即係好似你講得啱，大家有大家嘅私隱，不過咧每一個角落都可以望到對方。呢個亦都係屋主花最大嘅心思，希望盡量將個自然嘅環境帶得入屋嘅每一個部分。我幾欣賞呢個少少嘅窗，嗰啲采光，即係可以嚇少少自然光，係咪自然光嚟嘅？呢啲係焗光。自然光嚟㗎。自然光嚟㗎。係啊，哇，真係難得，即係兩邊都可以有自然光咧。冇錯，所以間屋就特別通透嘅。陳生有冇覺得複式好住個屋啊？因為特別樓梯少啲。係，嚇，起碼我哋冇錯，起碼我哋兩方面索氣。呢度係書房，冇錯，你可以睇參觀下先。哇，
呢邊有個大窗漸光，好正采光。屋主又好中意間唔中享受一下假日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都會喺呢個書房休閒一下，自己一個 single chair 睇下書。依張凳啱就最好對住個海景一流啊！你又試下啊，傾哥。我試下先，享受一下先。哇！呢度真係好似你話齋風水一流啊！冇錯，靈感都會好啲喎喺度。哇！不得了。啊！呢間房咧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好開揚，但係最特別咧就係冇門嘅喎。屋主又點會唔著重呢個個人嘅空間啊？你邊度揾到門出嚟咧 ？Ken 哥，你睇一睇啦。嗱，我哋可以慢慢睇屋主嘅心思。呢個真係幾有心思喎。係啊，同埋你可以睇翻，閂埋呢個門之後，喺你左手邊依然有一隻大窗，係可以透到光嘅。開咗有個大玻璃嗰度可以半透明。冇錯。啊，幾好嘢！有餐館喺嗰邊。好啊。二楼总共有四个房，而呢间就系仔仔噶啦。基本上每一间房都系丝丝正正，好好用噶。见小朋友仲将自己啲作品贴晒出嚟，充分利用呢度成为佢嘅创作空间添。呢度就仲有一个洗手间，冇错。不过我谂到一样嘢，云生，如果小朋友可能话，即系呢度有个 playground 啦，叫埋几个 friend 嚟玩，哇，嘈喧巴闭咁。嗰邊啲大人咁書房通咗喺度，好嘈下噶喎。業主嘅心思點知係咁啊？因為除咗樓下可以全部互通之外咧，上到呢間呢一層樓層咧，希望各有各個空間嘅。點樣？你可以睇一睇。我呢度又有一度。冇錯。哇，好嘢！完全閂埋就嗰邊嘅書房可以去睇書，呢邊可以拆天都得。阿陳生，參觀主人房。哇！真係每一間房都無敵大海景，仲落地玻璃喎。冇錯㗎，你可以睇到由 floor to ceiling， 盡量將啲自然光引入呢個主人。唔單止 floor to ceiling 係左圖右，全部盡曬，用到盡曬。16:9一個大電視。16:9，仲有個露台仔幾好。啊，呢度好通爽，我相信即係自然嘅通風咧都幾好。冇錯啊，呢個就係南區一個特色，低密度啊嘛，吹下海風啊。啊，呢棟屋主咧，我發覺對於一啲設計上嘅品味咧，都好中意一啲中西合璧。你見佢床頭櫃咧，少少 Chinese。咁其他設計又好現代，冇錯啊！因為屋主始終一個好後生嘅年輕人啦，所以佢都引入咗好多嘅中西合璧嘅家具嘅，同埋呢啲所有嘅擺設都係屋主花咗好多心思，周遊列國去購入嘅。通常呢啲有要求嘅人咧，佢嘅洗手間咧有啲特色嘅，可唔可以睇啊？好啊。咦？呢度好似有啲乾坤咁喎。通常你可以先入咗去望一望都得噶。入去睇睇先啊。係啊。一個浴缸係咪好有私隱咧？係，屋主都好前衞噶。咦？呢個幾搞鬼喎？呢啲應該係嗰啲叫做LCD 係咪？冇錯。咩液晶顯示屏啊？係啊。通電佢就會會遮住，係啦，會有咁嘅私隱就會可以睇。哇，幾好喎！咁呢塊唔會係啊嘛？呢塊唔會啦，因為係面向花園嗰個部分。哇！如果呢塊都係，就全部下面啲人就好好笑噶咯喎。更加多人嚟開 party 啊！不過真係，就算佢用洗手間咧，佢雖然唔會有呢個海景，但係都做到呢個采光啊。冇錯，同埋佢亦都係呢邊亦都會有一小玻璃透明。我都話屋主個要求高嘅咧，係啊，沖涼都要潛水嘅。呢座大厦除咗一楼得两个单位之外，其余每一层都有三个单位嘅。虽然就冇会所，但系大厦有一个公用嘅泳池俾每一户使用。咁如果你好彩嘅话，仲有机会同歌神一齐游水添。如果我细细个喺度长大嘅咧，我相信我 IQ 咧会比而家高多最少20。如果我而家搬嚟住咧，我相信我嘅寿命咧最少会延长多10-20岁。如果我晚年再搬入呢度住嘅話咧，唔好煩我啦，不如諗下點樣揾錢買呢度啦，或者叫屋主請我今晚嚟 BBQ。淑梅姐做節目，你可能由細到大都聽唔少啦。等陣間去拜訪佢嘅屋企，聽其聲，見其人，斷估你未試過啦啩？做唱片騎師咁多年，佢屋企會唔會最多就係唱片呢？等陣翻嚟，等淑梅姐話你聽啦。